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斯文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。咁相信大家咧喺呢個 YouTube 啊，或者咧好多廣告上邊咧都有刷到100萬喺中山可以買到一線江景別墅咁樣嘅一個廣告啦。咁今日咧斯文咧就帶大家去實地考察一下，係咪真係有咁筍嘅貨喺度？咁呢一邊咧就係佢哋講嘅所謂嘅一個一線江景啦。呢一條咧就係中山嘅武春河旗江嘅一個支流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別墅啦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一齊去實地考察一下，我哋一齊去片。OK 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入到咗我哋小區呢邊啦。咁而家帶大家先嚟睇咧就係呢一套睇江景嘅示範單位。咁呢個咧係200零方嘅面積嘅。咁呢度咧入嚟咧仲帶有一個車庫嘅。咁喺呢度咧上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樓啦。咁呢邊咧入嚟車庫入翻嚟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書房啊、休閒娛樂區嘅喺呢一邊嘅。咁跟住我嘅鏡頭上去我哋嘅1樓睇一睇。咁而家咧上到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1樓啦。咁1樓呢邊對出嚟咧，我哋係帶咗一個80平嘅大露台嘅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嘅一線江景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個露台咧 L 型嘅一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，270度景，直接咧係睇到江景嘅。咁呢一邊咧，咁咧同朋友啊喺度啊燒烤啊、飲茶啊、打牌啊都係可以嘅。嗱，呢個平面咧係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跟住入翻嚟咧，我哋1樓咧係做咗客廳同埋飯廳。咁呢一邊咧係一個客廳，我哋嘅一個客廳嚟嘅。咁跟住對過嚟咧係我哋嘅一個飯廳位置啦。嗱，可以擺到一張6人嘅餐台嘅。跟住入翻嚟嘅話咧係廚房啦，廚房位啦。咁啊廚房咧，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咁呢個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參考咁樣自己一個設計嘅。咁如果我哋打開門入嚟咧，佢就南北對流嘅。咁嘅通風同埋採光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喎。咁呢邊我哋平時翻嚟嘅話咧，就喺呢邊樓梯行上嚟就係我哋1樓啦。1樓呢邊咧，你可以喺呢邊整個鞋櫃啊，咁喺度換鞋啊，咁跟住咧再入翻嚟我哋客廳、飯廳，跟住我哋再上翻嚟睇我哋嘅2樓啦。2樓嘅話咧，我哋全部咧都係做咗房間嘅。咁呢一邊咧，嗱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轉角位，轉角位咧就做咗一個偏廳嘅。咁呢邊咧係其中嘅一個套間啦。兒童房啊或者長者房，咁咧對出咧都係有一個露台嘅。佢景觀咧 view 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跟住我鏡頭入嚟嘅話咧，另外一邊睇江景嘅都係一個套間。咁2樓咧就做咗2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。都係帶有露台嘅，南北通，採光同埋呢個通風效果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咁接落嚟咧就帶大家上翻去睇3樓。咁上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設喺3樓呢一度啦。嗱，你見到哇，非常之大啊！咁對出嚟咧，亦係有一個超大嘅露台，係可以直接咧係睇到我哋嘅江景嘅。嗱，你可以睇下呢個 view， 真係認真唔錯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睇江景嘅話咧，就係大概總價咧200零萬啦。咁大家喺網上咧，經常有刷到一個100萬喺中山可以買到別墅嘅，講嘅就係呢一個小區啦。咁100萬咧，肯定咧就買唔到我哋頭先睇嘅呢一套單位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你嘅預算咧就差唔多係200萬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微信私文啦。OK 啦，呢個別墅咧就帶大家去睇完啦。咁總結翻呢一度嘅一個地理位置啦。咁呢一個別墅樓盤咧，名咧係叫華立普羅旺斯嘅。咁佢係一個法式嘅一種建築嚟嘅，咁係法式風情嘅一個別墅啦。咁佢呢度嘅位置咧係屬於中山嘅南部板湖嘅。咁佢喺呢一處嘅話咧，喺呢一度嚟講嘅話咧，配套咧，
喺板湖鎮嚟講咧，配套咧都係算係唔錯噶啦。咁可以5分鐘咧可以到呢個四海城啦，咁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一個衣食住行咧，完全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到街市嘅話咧，亦都係5分鐘。咁前邊嘅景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係一線江景啦。咁係呢個別墅嘅話咧，100萬左右嘅話咧，就係嗰啲疊墅嚟嘅。落邊係商鋪，上邊咧係別墅，咁呢啲疊墅嚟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要睇呢邊一靠江嘅睇江景嘅別墅嘅話咧，佢個質數咧就係200零方嘅。咁大概一個總價咧，又係要去到200零萬嘅喎。大家要分析，大家要清楚。100萬咧係絕對咧係唔可能買得到睇一線睇江景嘅。咁你想要睇一線江景嘅呢啲單位嘅話咧，你個預算咧你就要喺200萬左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，就 WhatsApp 私文啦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